為佢同佢老婆生咗個仔，生咗個女，一仔一女啦。但係咧，佢話唔可以同我分開咯，因為佢又係好中意我啊。講真啦，我哋喺埋一齊10年之間啊，小燕姐姐。我哋唔單止我睇住佢嘅事業慢慢起步啦，然之後我哋兩個仲買咗一層樓，仲有2個鋪位。鋪位同埋樓咧係你自己買定係佢買嘅，定係一齊買嘅？咁就係一齊啦。咁即係佢俾錢。係，而且咧，佢話只要我想換車啊，隨時都可以換噶。而且佢講真啦，佢每個月咧佢都固定咗俾嗰啲散使錢俾我用，每個月3萬蚊左右啦。咁你講咁多，你係想講啲乜嘢？咁我就係想啊，而家我30歲啦嘛，我年紀真係唔細噶啦。我屋企人咧，全部人都催住我啊，要即係話叫我去相睇啊嘛。但係我冇得去噶。但係我而家我就係想同佢咧。點解冇得去咧？咁我都有同佢喺埋一齊啦嘛，我點去啊？你同佢喺埋一齊，咁問題係你要唔要婚姻先？你同佢喺埋一齊？我就係想同佢有個細蚊仔，就算佢唔同佢老婆分開，有啊，梗係要有噶啦，梗係要分噶嘛。佢點俾得到婚姻你咧？我哋兩個就我諗住就係唔要嗰張紙咯。咁我哋係咪一齊婚姻咧？如果咁樣，咁咪就一齊生個仔落嚟一齊生活啊嘛。咁佢嘅太太嗰邊，你可以包容佢太太，係咪咁嘅意思？咁我都知道佢都有老婆噶啦，我梗係選擇可以包容啦。你包容佢太太，但係你想要個小朋友？係啊，但係佢話唔可以，佢話叫我唔可以有小朋友噶，因為咧佢屋企都有咗一個仔一個女啦，佢唔要求我生小朋友，佢就係希望我就好似以前咁樣，就對佢咧就對佢好，然之後2個人一齊生活。就咁樣，而且咧，佢講咗唔會離開我，而且咧，佢承諾咗養我一世啊！但係咧，最咁我問你啦，你信唔信得過啊？我就係冇咩安全感啊嘛！但係咧，佢話我唔可以有我哋2個細蚊仔噶，佢話呢個係底線嚟噶，如果唔係嘅話，佢就切斷我所有嘅嗰啲生活來源。咁你自己有冇能力去搵錢啊？咁你而家咪有間屋有2個鋪位啦咩？但係呢啲都係我同佢喺埋一齊之後，佢相當於係佢嘅意思係話佢贈於我噶。咁佢贈予你嘅，咁你而家都有呢個底氣啦，人哋有鋪位有屋，咁你肯定有存款噶。存款我係有，係咯。但係佢話如果我即係話我要嗰啲咩嘅話，佢就要收翻佢送俾我嘅所有嘢。咁你仲等乜嘢啫？如果係咁樣嘅，呢個男人根本都唔值得你去愛。點解唔值得啊？我同佢喺埋一齊10年啦。咁你話啦，你話俾我知啦。咁你同佢冇小朋友，咁如果你離開佢，佢收翻你所有嘅嘢，咁你跟住佢有咩意義呢？唉，咁我覺得我同佢喺埋一齊，我就覺得好安心啊嘛。咁你安心嘅，點解要小朋友呢？咁我年紀大咗啊，而且咧佢咁你都知道年紀大嘅，咁佢又唔肯要嘅，咁你30歲啦。所以我而家就係想啊，同佢有個小朋友咁樣，我唔願意啊嘛，你聽唔聽得到？佢唔願意啊嘛，人哋一開始就講明俾你知，你可以擁有我嘅東西，但係你唔可以有小朋友。阿小月姐姐，但係我而家有咗啦。有咗係因為你蓄意有嘅。係。因為我覺得小朋友係真係可以，即係話可以將我同佢啊喺埋一齊，捆係喺埋一齊咁樣嘅中間嘅紐帶咁樣啦，所以我就點樣我都諗住要。咁佢嘅態度係點樣啊？佢嘅態度係點樣啊？咁佢有咗，你有冇話俾佢知你有咗？我冇咁快話俾佢知噶，我而家過咗3個月噶啦，即係話我穩定咗之後啊，我先話俾佢知噶。我同佢講咗之後啊，佢真係好絕情噶，小燕姐姐。咁即係講咗啦，係咪？係啊，佢話叫我去落咗去啊。佢話如果我唔落嘅話咧，佢就要同我分開啊。我唔想落啊，小燕姐姐。佢已經將個答案已經講咗俾你知啊，姐姐。
但係我而家我都真係我唔想同佢分開啊嘛。你唔想同佢分開，你可以一直咁樣去冇㗎。咁我而家我都有咗啦，你可唔可以咁佢幫下而家個態度係點樣呢？你聽唔聽得到佢嘅態度呢？佢都已經講咗啦。佢態度佢就話佢就話要我同佢即係話要約嗰啲嗱我話俾你聽嗰啲家號啊，叫我去落咗佢啊。嗱，你收聲咯！你知唔知點解你男朋友唔可以同你要細路？你喺呢度打個問號，點解？有邊種可能佢唔可以同你有細路？我唔知除咗有啊。老婆之外，咁我咪就估佢，因為佢老婆幫佢生咗個仔，生咗個女咯。錯。因為咧嗱，如果我冇估錯，好大嘅可能係你個男朋友個外家，即係佢老婆嗰邊嘅手瓜力係好強嘅。你一陣間搞下咧，搞到咧人哋外家嗰度咧就知道你個肚有個肚喺度，將你關咗你男朋友呢個水喉，你個男朋友秒變乞衣，你都會變埋乞衣。唔會嘅，佢外家好又點啊？佢即係話我同佢喺埋一齊10年啦，我哋差唔多就係白手起家咁樣噶啦。嗱，你聽我佢講，慢慢嗱，咁睇住起點解你同佢嚟㗎。喺埋一齊？你聽我講，點解你同佢喺埋一齊？佢娶咗個老婆唔娶你，肯定佢識得你先嘅，人哋要佢唔要你，點解？咁我點知啊？我覺得我又後生，係咪啊？我而家咁啊得30係咯，歲咁啊人哋肯定係有過人之處嘅。咁啊過人之處喺邊度咧？就肯定咧，嗱，你嘅男朋友，我唔知佢個本事或者佢個運氣去到邊度啦，或者有啲人咧啲運氣係好好嘅，橫空出世嘅，即係嗰啲運氣咧就嚟到咧，真係擋都擋唔住，推喺門口推唔開嘅嗰種運氣，咁我咪賺大把錢咯。咁另外仲有一種可能，佢係借助力嘅，係借力嘅。佢老婆嗰邊咧，或者啊唔好講話佢外家好有錢，或者佢老婆嘅舅父啊、阿叔啊好有錢，係嘛？跟住咧就係俾咗一條信息，或者係俾啲資源俾佢搭起咗嗰條線，令到佢賺到好多錢咁樣咯。咁都等於係靠外家啩？靠外家又點啊？咁我而家我個男朋友都幾好下㗎，就算你佢有錢講乜都冇用，人哋唔要你㗎。你信唔信人哋一關佢水掣，佢秒變乞衣啊？但係我男朋友佢係真係中意我㗎，你睇下佢唔單止買車佢點解中意你？佢同你耐仲偷偷同我喺埋一齊嘅， 10年佢中意你，你收聲啊！你唔係話你同佢好中意你嘅咩？咁點解你同佢10年？你肯定比佢老婆早嘅。點解人哋揀咗佢老婆唔揀你？咁中意你？咪就佢哋有幾個湊錢啦。嗰間屋你而家係開始承認人哋有湊錢啦？你而家開始承認啦？咁你一個乞衣，你每個月咧有得3萬蚊，有咁多資產，你差唔多就算啦。話俾你聽，人哋一發你嬲身嚟收翻啲財產，你一朝回到解放前啊，夾咁多。唔係嘅，其實咧你可以同佢傾噶嘛。如果佢真係愛你嘅，你叫佢俾晒2個鋪位你，俾晒間屋你，然之後你可以同佢分手，去揾個第二個契哥嚟生噶嘛。你咁中意生，點解一定要喺呢棵爛船上邊繼續游呢？我話俾你聽啦，喺呢個世界上，成日啲男人話女人現實，其實咧我話俾你聽，男人比女人現實1萬倍都唔止啊！係你自己睇唔清楚，係你雙眼係你嘅心又盲，心又盲，眼又盲，係嘛？你睇唔明白啫。男人比女人絕對現實1萬倍嘅，話俾你聽啦。我知道但係咧，我同你講啦，阿小圓姐姐，我可唔可以就我包容佢老婆啦？我唔要嗰啲咩名分，可唔可以啊？你包容佢老婆啊？你有冇諗過佢老婆包唔包容你？人哋俾我知道你包容。先得㗎，人哋都唔需要你包容，人哋就係鏟你走。佢個老公可以包咗你，但係佢個老婆可以用咗你。你唔好嚇我啦！其實我真係唔係話要你多求佢啲上呢個直播咁多㗎。間聽下啦，有一個咧，之前有一個大婆帶住一班閨蜜去餵嗰個女人食屎嘅，真嘅，真係當場喺度屙㗎，屙咗之後用個烹嚟滗俾佢食嘅，嗰個女人仲有幾個月啊，你想唔想試下？係真㗎。我唔想啊，小圓姐姐，我梗係唔想啦，諗到都好核突啊！唉，但係我真係我而家咁大你睇下年紀啦，小圓姐姐嘅表情，你就知佢有幾抵力㗎啦。小圓都未食都咁抵力啦，你諗下。我真係唔想食屎，我都諗到咧，做人哋2+1咧，嗰個女人咧餵我食屎，我而家就想嘔啊！我真係唔想食屎啊！你想唔想食啊？邊個想食啊？你知唔知食但係屎咧好容易食着啲豆嘅？
你有黐線，仲有豆添，食屎食着豆啊！你有冇聽過啊？咁咪好你依家咧，嗱，你聽我講啦，你如果你仲用翻你少少個腦，你就攞住呢筆錢翻去揾住好多嘅人家，呢啲錢咧你賺夠啦，你已經賺夠啦，又有樓又有鋪位賣晒佢翻去，係咪啊？為咗都係啊佢話。我男朋友話佢習慣咗啊，我係佢身邊噶，佢翻嚟嗰陣時啊，我可以煮啲飯餸俾佢食啊，有啖湯飲啊，佢又唔希望我離開佢啊。你信唔信先？你信唔信先？你答我，你信唔信佢講呢啲說話先？我梗係信啦，而且我都放唔落佢噶，我哋已經習慣咗噶啦。收聲！如果你信佢講嘅說話，你冇上嚟諮詢啊！你唔配啊，好冇？因為呢啲說話我哋唔信嘅。我哋信嗰啲係中庸之道嚟嘅，你嗰啲係話九唔搭八嘅，一啲都唔實際嘅嘢嘅，你唔好上嚟死上嚟講啦。你而家唔甘心，我同你講，你唔甘心啫。人呢，人心不足蛇吞象啊！我同你講，貪字最終係得個貧。其實仲有一個辦法，其實都係對唔住人哋大婆噶啦，因為你自己話你到咗30歲你要生啦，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咗之後攞翻嚟，叫你呢個男朋友叫做爸爸，生咗出嚟，咁你咪有後代咯。咁人哋嘅老婆都唔激氣噶，你聽我講啦，人哋嘅老婆都唔激氣噶，因為人哋嘅老婆你同人第二個男人生嗰啲，佢真係冇眼睇。咁點得㗎？仲有一個乜嘢嘅姐姐，其實仲有一個辦法嘅咧，就係咧，你走去拉啲契家佬生咗之後咧，攞翻去你阿媽嗰度養，然之後咧，你繼續夾硬去死蛇爛鱔啊，毫無面皮啊，咁樣去搲住呢個契哥咯，佢又唔知你生過嘅。我話俾你聽啦，嗱，我話俾你聽，你應該相信一樣嘢，如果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出嚟嗰啲咧，人哋個老婆唔火滾嘅。你同你嘅男朋友生出嚟嗰啲，人哋個老婆用咗你啊！話俾你聽啦，死蠢！我同你講，你依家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出嚟嗰啲咧，你淨係會先一個人，先你嘅男朋友，你先你嘅男朋友係好少嘅事情，你一先到你嘅男朋友嘅老婆，你係死到直噶啦！話俾你聽，你之前俾你嘅錢都全部攞翻晒翻嚟，你死唔死啊？你話？我同你講，不過一個正常人咧，佢點會咁樣去做啊？係咪啊？佢真係用下個死人腦啦，係咪先？唔係啊，一個正常嘅男人啊，佢都會知道啦。就算你即係如果你生過之後咧，你個肚皮有問題噶嘛。唔係佢話佢要，唔係佢其實佢咁樣講都通嘅，因為咧佢話佢30歲啦，佢想要翻個後代，咁你咪同你嘅男朋友傾咯。你話你如果係擔心影響到你，你話你用第二個男人嗰啲種咯，咁樣你咪睇下佢點講咯。我唔想用其他男人嘅嗰啲啊，我就係希望。我話俾你聽喺呢度咧，我首先祝賀你一樣嘢啊！你以後咧你就即係俾你男朋友個老婆攞到呢一分錢冇得剩啊，因為你嗰啲係人哋嗰啲所有財產都係人哋老婆嘅。真係嘅，佢有權追討㗎，姐姐。你上嚟咁耐，你一個字都未聽得明啊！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出嚟嗰啲細路，人哋個老婆係唔會火滾噶。你仲未聽得對呢句說話？而且嗰個女人咧，佢可能亦都知道咧，你個男朋友係咩人，佢允許佢走出去反。你同你男朋友傾下，你話你咁大年紀，你都要翻個細路嘅，你要翻個後代嘅，但係你又理解佢，你又好難，又有佢一頭家。如果你係都要黐翻佢，你同第二個男人生啦，生咗翻嚟俾佢，叫佢做爸爸啦。你覺得有可能咩？呢個男人肯定唔制啦，任何一個男人都唔制啊！你戇居嘅，你問下直播間有冇人制嘅？我包咗條女，然之後佢男朋友愛佢啊嘛，愛咪要咩咯？咪承受佢所有嘅嘢咯？佢唔係話佢愛佢嘅咩？我真係手指甲咁多都唔信咯。你問下佢制唔制啊？我問下你啦，嗱，有冇人識啊？有冇人知啊？男人嚟啊！你講下嘢啊！嗱，我話俾你聽，我講條後路俾你聽啊！你千祈唔好同你呢個啦。如果嗱，我同你講，一係咧你唔好在乎錢，你生出嚟你自己養。如果當你在乎錢嘅時候，你又千祈唔好同你呢個男朋友生，唔係你真係一個仙都冇俾人哋知道，你仲要食屎。你可以咁樣噶，你可以要住個小朋友，你可以乜一無所有噶，你走啊！如果你真係愛佢嘅。出唔到聲啊，姐姐，姐姐，我同我男朋友講啊，我話可唔可以我生出嚟，然之後你都唔使同佢分開，咁我自己養個細蚊仔，因為我自己都有錢啦，所以但係咧佢每個月咧都要俾啲嗰啲撫養費俾我，
咁樣，我同佢咁樣傾啊，但係佢咁樣都唔同意啊。你都廢話嚟嘅，我點解要同意啫？我同你講咧，你其實你嘅人真係㗎，你而家你成日都係諗住你同你男朋友之間嘅事，其實你可唔可以諗到你同你男朋友之間嘅事係關乎人哋老婆嘅事咧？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咧？其實你驚唔驚？你一朝回到解放前咧，你之前係點樣乞衣，跟住之後又係點樣乞衣？我都話咗俾你聽啦，你男朋友之所以死都唔肯同你生，肯定係記住佢個老婆噶啦，你唔信喎？你嘅男朋友可能愛你係真嘅，或者你男朋友咧亦都好有錢嘅，但係咧你係如果我有2000萬咧，我願意用200萬左右咧，玩呢隻寵物咯，我就當你一隻寵物咯。一隻寵物啊！咁樣嘅話，我應該點算啊？小燕姐姐，我而家就係想留低啊！你留低嘅，咁你咪唔好要所有咯，一意孤行咯。如果俾我咧，你就話俾佢知，我唔想同你喺埋一齊啦，我都30歲啦，你俾筆錢我走。其實你呢個問題咧，冇人幫你解決到嘅，你想生就生啦，就係咁樣咯。係啊，其實呢個直播間唔啱你嘅，因為你中意聽假話，你去嗰啲中意聽假話嘅人捧住你嚟講咯。依家人哋都講咯，你同你男朋友咯，叫佢攞筆錢，然之後走咯，改嫁咯，從良咯，揾阿順德公呢啲咁樣嘅人咯，好好地過日子咯。佢又死咗個老婆，類似咁樣嘅人。咁我覺得我自己又做唔到咯，我都過咗10年啦，同佢喺埋一齊，我覺得我都慣咗。佢已經依附咗呢個男人啊！我同你講。我就係，其實我都係打算啊，就咁樣成世同佢咁樣過噶啦。咁你成世咁樣過，你有冇諗過人哋個老婆嘅啫？如果人哋個老婆一旦發現咧咁樣咧，你叫人哋點樣去過咧？呢啲咁樣嘅日子？你可能下一秒就要食屎啦！如果因為呢個直播間有錄屏啊，如果俾人哋刷到啊，人哋個老公咁樣，你聽日就要食屎噶啦！食唔到屎你都有業債喺度啊！你點解要同人哋分享一個老公啫？拜山嘅時候佢唔喺度，佢連掹管嘅時候你都睇唔到佢，有咩嘢用咧？但係我真係喺邊度冇男人咧？我話俾你知，隨街行到都踢到自己隻腳爛晒嘅。你30歲，我40歲都大把人想摁我啊！話俾你知，唔係啊嘛？我插一句先啊！你講。點解我覺得我遇唔到嘅？遇唔到係因為你眼盲，大把烏鼠睇住你啊！我話俾你知，你冇得明啊啦。小圓係佢揾個第二個咧，係冇人俾3萬蚊，唔係個個都會俾3萬蚊咁有錢個俾佢嘅，佢一就係唔想做。人哋都擺明俾你唔要小朋友噶啦。開心姐講呢句說話又係啱嘅，因為順德公得3000蚊嘅啫。咁咪咯，邊個俾3萬蚊啊嗱？食得鹹魚睇得渴啊！我話俾你知，你睇下我手瓜起剪啊！你睇睇。阿順德公3000蚊，仲要好惡屎嘅，仲要係俾狗咬嘅。咁咪咯。你以為咁好啊？你信唔信啊嗱？夠噶啦，而家呢啲生活。你信唔信我打個電話俾阿順德公啊嗱？佢都已經過順德公收咗拉黑啦，順德公拉黑咗啊個死佬啊！你太抵死啦！話俾你聽，順德公見到你好似見到鬼咁樣啊！順德公，我都唔知點解佢死，點解拉黑我？我加咗佢幾次個微信，佢唔加我喎個死法溫。我睇下佢微信叫咩名嘅順德公。你講啊，你講，繼續講啊。小燕姐姐，其實我都諗過啊。你同順德公講啦，你叫佢咧，阿杏如唔係準備儲新抱嘅，你叫佢去啦。如果佢喺直播間露面，我就拆一個咩俾佢，我話拆台跑車俾佢。如果我唔拆，我係狗嚟嘅，因為我話俾你聽，我好孤寒嗰啲人嚟嘅。你諗下，我孤寒到西咁樣，我都肯拆台跑車俾佢，都已經係好犀利噶啦。而家即刻咧，嗰個號係冇號嗰個死佬咧，我打俾佢，佢即刻佢拉黑咗你啊！佢拉黑咗你啊！唔知啊！人哋見到你好似見到鬼咁樣啦，依家乜嘢啊？人哋見到你唔係好似，因為咧佢本身佢都唔想上嚟嘅，俾人哋嘅老公揾上嚟，佢驚啊！你以為啊？佢大聲啊，係為咗掩蓋嗰啲恐懼啊！佢真係拉黑咗咩？因為佢話冇該用戶嘅喎，唔知點解咧？你之前係搜到嘅係咪？搜到嘅，而家搜唔到咯。咁咪係咯，咁佢拉黑咗你啦，佢拉你加唔到。唔係啊，拉黑佢係彈出嚟嘅，佢嗰啲唔係拉黑噶，應該佢冇用咗呢個號。邊個話我講順德話好好聽喎？佢話我幾時講順德話？唔知應該冇用呢個號，重新換過個號。應該可能人哋個老公我就係唔知嗰個死佬咧，佢點解會咁樣噶？應該換咗號啊！嚇？
你加次啊，就算啦，你死喺度追住人哋嚟加，你真係啊，係咁追住人哋嚟加喎，你啊真係。我真係好想知道佢邊個嚟嘅，話俾你知，真係好想知道啊！唔係講笑嘅。靚女，你食得鹹魚抵得渴，冇你做得2+1咧就冇兩全其美嘅。啱先一針都講咗啦，你生出嚟會影響到人哋老婆嘅，人哋可能靠老婆發家致富嘅，人哋肯定唔會俾你生嘅，因為同你一齊都已經同你講咗話唔俾你生，你一有咗咪有咗你咪。佢個老婆嘅外家條件係好啲，但係咧佢生咗佢個仔之後啊，佢老婆身體一啲都唔係咁好噶啦。你用阿表妹嘅手機一加，佢就加俾你個。我唔知啊，我試試先知吓。嗱，姐姐，我唔同你講咁多啦，姐姐，因為咧你自己個心都諗唔開。我個人建議就係咁樣啦，我個人建議咧就係攞一嚿錢離開，30歲嘅時候，我可以開展一段新嘅感情，費事糾纏啦。我以後可以同我自己嘅老公拖手到白頭，以後同我自己嘅老公白頭到老，生兒育女。好似天梯咁樣嘅啫嘛，唔得嘅你咪嫁去廣西咯，或者嫁去我哋中山咯。其實我話俾你聽，我俾個好簡單嘅算術題俾你去揀啦，即係喺有錢同埋女人之間，你話佢會揀邊樣嘢啊？有錢啊！即係你係一個女人啫喎，你係一個女人啫喎，但係如果佢擁有錢，可以揾而家佢都好多女人唔差錢噶啦，而家同我喺埋一齊，我哋兩個可以過得好好噶啦。邊個嫌聲啊？邊個差錢嫌聲少噶？你又錯啦，因為我話俾你聽咧，做生意係講資源嘅，因為佢嘅資源咧係人哋供給嘅，而佢做生意咧，你話佢依家係有嚿錢喺度，但係佢再想發圍嘅話，佢會揾資源，佢揾唔到嘅。你知唔知做生意資源係好緊要嘅？你知唔知啊？人哋切斷咗嗰個資源，你就係乜嘢嚟噶啦？廢物嚟噶啦！你聽唔聽到啊？壞事傳千里啊！你其實你真係覺得你自己好重要，人哋話俾你聽，哎呀，我好中意你，你信喎？你30歲你信喎？你唔好信啊，傻豬！真係嘅，你睇下傾到我都冇心機同你傾啊！你如果你再執迷不悔嘅，攞嚿錢。係啊，小圓姐姐，佢真係約咗一個嗰啲叫我去醫院啊！佢話叫我去落啊！我而家都3個月噶啦，你知唔知點解佢要叫你喳林去落？你知唔知點解啊？俾個老婆知道你知死我同你講。嗱，我話俾你聽點解，佢真係好怕佢老婆嗰邊。咁我真係都唔知點算好啊！我都已經講咗俾你知咯。問佢攞夠，然之後走去開始你嘅新生活咯。如果你唔攞嘅，你就唔好要 BB 啦，繼續咁樣同佢到老啦。你唔甘心噶嘛？攞夠啦，30歲攞包零200皮你走啦。如果你連累到佢咧，佢個老婆到時啊，一唔理佢嘅話，一同佢嚟嘅話，你連累到呢個男人，呢個男人會打死你嘅，唔單止會同你分手啊。冇錯，我都覺得係。死啊！你信唔信啊？覺得你連累咗佢，因為你連累到佢冇錢。我都覺得係啊！邊個男人嫌錢少噶？我話你知。其實你真係唔知男人有幾現實嘅，話俾你聽啦。咁樣講你都未聽得明啊！我明噶，我真係明噶，我都明啊。唔係我話佢啊，男人比女人現實10000倍未止啊！話俾你聽啦。嗱，我同你講啊，我問下你啊，你遇到一個對你好好嘅女人吓，但係咧有一個好犀利嘅女人咧，佢有億聲嘅，佢叫你跟咗佢，你跟唔跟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男人。你要跟咗呢個億聲嘅，你以後創造咗無數嘅億聲嘅，你可以有無數嘅女人，你自己諗諗。我又知啊，小圓姐姐，唔好講咁多啊，姐姐。你咁樣啦，你咁樣，如果你約佢幫你約咗號，你唔去嘅話，咁你自己揀咯。係啊，我覺得你都唔係咁願意聽嘅，你真話，我覺得講真話俾你聽，你聽得好辛苦咯。咁算咯，你自己呃自己就算啦，唔使咁辛苦。係啊，而家都2點鐘啊，唔好阻鳩住我先啊，姐姐。係啊，你聽真話好抵力噶，其實真話真係好殘酷噶，唔好聽啦。你按照你自己心入邊去點樣啦。當你連累到你嘅男朋友，到時佢乜都冇嘅時候，我可以話同你講一樣真實嘅嘢喺度，你有心理預算，佢真係會打到你半死。啊，呢個人話我會玩失蹤，一定要生。咁我話俾你，我又問你啦。咁到最後咧？嗱，姐姐，我問你啊，最後嘅結果肯定唔好嘅，我同你講。如果啲錢咧全部係你老公揾翻嚟嘅，資源所有都係你老公嘅，咁你嘅老公咧就絕對唔會睇個死人黃面婆嘅，話俾你聽啦。
嗱，呢個唔拉你傾啊，姐姐啊，我仲有白鶴童子要連上嚟吓。好啊好啊，咁我落去先啦，小燕姐姐，多謝你哋。好多謝吓。